可以食多啲植物性蛋白呢？今日咧會同大家介紹2樣豆類嘅食譜嘅，我會同大家咧係示範一下啦，同埋咧係介紹翻呢啲食材嘅營養嘅。大家多唔多食豆類啊？多唔多食一啲黃豆嘅製品呢？歡迎你喺下邊留言同我分享啊！如果你中意呢個影片，請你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請你訂閱營養師媽媽頻道啊！呢個頻道咧係介紹健康嘅食物啦，等一家大細都係食得健康噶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營養師媽媽 Priscilla。咁我成日咧都同大家講咧，就係要多啲食一啲黃豆嘅製品啦，同埋一啲嘅豆類啦。究竟咧我哋點樣可以日常嘅飲食咧係多啲食呢一啲嘅食材啊？咁啊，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嘅，我最近屋企煮過一啲嘅黃豆啊，同埋豆類嘅菜式啦，咁啊俾大家咧做一個示範嘅。首先講下點解咧我會特別推薦咧中年以後咧要食多啲嘅豆類咧。第一咧，就係佢係植物性嘅蛋白啊！有研究顯示咧，黃豆蛋白咧係可以有助控制膽固醇嘅喎。第二方面咧，就係黃豆咧係含有植物雌激素啊。咁對於中年嘅女性嚟講咧，如果你有陣時會出現一啲更年期嘅症狀啊，譬如好似潮熱啊、失眠啊，黃豆蛋白裏邊嘅植物雌激素咧係幫助咧舒緩一啲更年期嘅症狀嘅。第三方面咧，就係豆類除咗提供蛋白質之外咧，亦都同時提供纖維喎，係肉類裏邊冇嘅。第四咧，就係豆類係一個好嘅鈣質同埋鐵質嘅來源啦，特別係一啲豆腐製品啦，好似豆乾啊、腐皮啊呢一啲咧，都係會含有豐富嘅鈣質嘅。對於素食者嚟講，或者唔想食咁多紅肉嘅人士嚟講咧，豆類咧亦都係個好嘅鐵質嘅來源嚟嘅。咁啊，不過食一啲豆類嘅時候咧，可以同時食一啲維他命 C 去一齊食啦，咁可以幫助個鐵質嘅吸收嘅。咁我介紹下今日嗰2味餸啦。咁啊，第一咧就係一個繽紛炒粒粒啦，就係個顏色好好嘅，咁所以我俾咗呢個名俾佢嗱。咁我用嘅食材咧，咁都係有肉嘅，咁就我用咗雞肉啦，同埋用雞腎啦。咁啊，其實雞腎咧落少少咧都係可以。雖然佢係內臟，但係咧佢嘅脂肪又唔係好高啦。但係佢同時間咧，佢又會有啲膠原蛋白嘅，咁所以我會落少少啦。主打咧，我就會落咗豆乾啦。嗱，豆乾咧，佢係營養非常之豐富㗎，同埋咧，我會落豆乾啦，會落毛豆啦，亦都會落粟米粒嘅，亦都落紅椒啊。首先講下豆乾先嗱，呢度一包咧就4塊啦，咁我會落晒㗎，一家人食。咁其實咧豆乾係好高嘅蛋白質㗎，一塊咧就可以提供到13克嘅蛋白質啊。咁13克蛋白質咧，其實係接近2兩嘅肉，咁所以其實咧食到一塊嘅豆乾嘅話，已經係相等於接近2兩肉嘅蛋白質㗎啦。咁所以唔好低估豆乾嗰個營養價值喎。咁另外咧就佢亦都係有好豐富嘅鈣質啦。咁咧就一塊係可以提供到20% 全日嘅鈣質建議攝取量嘅。大家如果擔心係一啲基因改造嘅話，其實而家大部分呢啲產品咧，其實咧都會標明咧係即係非基因改造嘅大豆嘅。另外一味咧豆類嘅食材我就落咗係毛豆啊。平時咧我咧就會買定一啲雪藏嘅毛豆咧，就等喺雪櫃嘅。有陣時平時咧煮麵啊，咁就可以放幾粒啊，或者攞啲小炒啊，咁其實咧就加幾粒嘅。佢唔單止係會令個顏色係更加好咧，佢增加咗嗰個營養價值。半杯嘅毛豆已經提供到9克嘅蛋白質啦，咁所以咧亦都係非常之豐富，同埋有豐富嘅鉀質啦，同埋鐵質嘅。佢都比較硬一啲嘅，咁所以咧我會稍微烚一烚佢，或者叮一叮熱佢，先至會落去炒嘅嚇。順帶一提咧，就係紅椒當然係最尾落啦，最好咧就係唔好炒咁耐，都差唔多係可以收爐噶啦。咁啊加落啲紅椒咧，就最後炒幾炒就算啦。咁啊當然因為紅椒咧係蔬菜之中維他命 C 係最高㗎嚇，數一數二。咁啊唔好煮得太耐，係流失咗太多個維他命 C 啦。唔知你屋企有冇一大堆嘅紅棗花膠杞子，但係又唔知點樣用好呢？又或者有冇人話你氣虛，但係你又唔知食啲乜嘢好呢？其實好多人咧對中醫咧都係有一種認識，但係又唔知點樣應用嘅，又想用飲食去調理身體，但係又唔知食啲乜嘢好。所以今日咧，我會同大家推介一個課程，就係養生藥膳啦。呢個課程咧係由鍾素山博士主講嘅。Susan 咧係一位註冊中醫師，
師，同時咧亦都係一位多年經驗嘅註冊營養師嚟㗎。呢個課程咧，我自己都會好想上㗎。以一位營養師嚟講咧，我就知道咧 Susan 咧教嘅嘢咧，係好實用啦，應用喺生活方面啦，同埋係有根據嘅。呢個課程咧總共係6課啦，就係廣東話主講嘅，由零開始咧教你認識體質啦，善用食療啦，煲一煲啱你嘅湯啊！只要你相信食物係最好嘅藥物咧，咁呢個課程咧就係為你而設啦。呢個課程咧而家係一個候補嘅階段，可以免費登記㗎。咁到開班之前咧，你就可以再確認付費嘅。課程嘅內容同埋登記嘅連結咧喺下邊，咁大家快啲登記，我哋一齊學習啦！嗰個紅椒嘅作用咧係可以幫助大家吸收肉類裏邊嗰啲嘅鐵質㗎，毛豆嘅鐵質啦。咁所以呢一味餸咧係佢有好多唔同嘅食材啦。咁我間唔中都會煮嘅，咁唯一咧就係要切啦咁樣。但係咧我覺得個營養價值咧就係非常之豐富，咁大家可以間唔中整下啦。點樣整咧？咁都係將雞肉切粒啊，鴨腎咧就係切粒啊，咁之後咧就炒熟咗啦，咁之後再加埋啲蒜蓉啦，咁去炒咗唔同嘅啲粟米粒啊，粟米粒啊。毛豆啊，之後最尾咧就將嗰啲肉咧就再放翻落去，咁之後就調味，咁就係咁簡單噶啦。呢味餸咧有4味蛋白質嘅來源啦，咁有雞肉啦，有鴨腎或者雞腎啦，咁之後有毛豆啦，有豆乾，咁所以係一種非常之高蛋白質嘅一個菜式嚟嘅。咁由於咧加咗毛豆同埋豆乾啦，咁其實嗰個雞肉同埋個雞腎個份量可以略為減少一啲嘅。第二個菜式咧就係一味嘅湯啦。咁平時我哋煲湯啦，咁都好多時候會可能落下眉豆啦、赤小豆啦。大家可以買下呢啲咧雜豆咧，用嚟放湯。咁我自己覺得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咧佢有同時有好多唔同嘅豆類啦。英文就寫住 18 bean soup mix 啊，咁中文係八寶豆，即係有綠扁豆啦、黃扁豆啦，有紅小豆啦，有綠豆啦。咁呢啲咧全部通通咧都係有眉豆啦。咁呢度佢裏邊咧，大家睇到佢營養非常之豐富啊。咁咧有好多唔同顏色嘅豆喺裏邊。講下唔同嘅豆嘅營養價值啦。咁包括紅腰豆係有蛋白質啦、鐵質啦、鉀質啦，白腰豆啦，咁就會有鎂啦、鈣啦。其實好似平時煲湯咁樣加啲瘦肉啦，或者瘦嘅，即係或者西施骨啊咁樣落去煲啦，加埋呢個豆之後再加埋我會加紅蘿蔔啦，因為佢會即係甜啲啦。咁呢個係一個雜豆嘅甜湯嚟嘅。咁煮出嚟咧，其實好好嘅豆味。咁大家記得咧，飲豆湯最緊要咧就食少少渣嘅。咁呢個湯咧喺夏天嘅時候咧會特別推薦啦。咁咧佢裏邊咧係有好多嘅營養素咧，對腸胃好啦，對眼睛好噶。擔心脹氣嘅話咧，其實可以稍微浸一浸，去倒咗啲水咁，之後再攞去煲，咁亦都可以嘅。一般嚟講咧，如果你係好大煲水啦，咁你落嘅豆咧，其實嗰個脹氣嗰啲物質都會好少嘅。不過如果你係特別好容易食豆會脹嘅人咧，咁咧就可以首先稍微浸泡一下。嗰啲豆先落去煲啦。如果你係一個40歲之後嘅女性，你想食得更健康嘅話咧，歡迎你去下邊說明文嘅連結下載一個平衡女性荷爾蒙嘅餐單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，唔知大家咧有冇用頭先我講嘅食材係煮唔同嘅食譜咧？咁歡迎你喺下邊留言同我分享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